我哋開始時也，開始啦呀！你哋幾個正經啲開場啦曖昧させそれぶりってことかいちょラッピングが制服ラフリってことない頑張っちゃやっちゃったそんときゃちゃんリリースよ汗谷間にダインダリフリーなんか出る愛してるあれ一個が違ってるもん悩みんぼうこう鉄棒おいしんぼういい加減にしなさい飛んでったあいつもバテるからだっていわゆる普通の女の子驚いた私だけ豚骨張りが両代わりだボンボンオーゲンダンレッツゲッチェリーバイララン歓迎会ルカスセンセーションはい存在感点々昭和セットした手がけました呆然大いになる試練だ持っていけ最後に笑っちゃうのは私のはずセーラー服だからです結論月曜日なのに機嫌悪いのどうするよ夏服がいいのですかわいい接近賛美するまでって躊躇だやん頑張って張り切って話題に大フリーズ阿維姐姐，多謝你餐飯喎。唔使客氣，食回轉壽司又唔使幾多錢啊！頭先啲壽司好好味啊！講得啱啊！食到好味嘅蛋壽司，唔知點解會覺得好開心嘅。哎呀，今日啲油價貴過尋日成2英咁多，早知我尋日入定先啦。真係諗極都唔明啊！平時咁大方，點解啲油價加咗1-2英就呱呱嘈噶？這裏的比方講起嚟，我上次借俾你嗰本小說咧，要改編做 game 啊，不過我就對隻 game 冇乜興趣啦。乜小計啲消息咁 out 噶？我一知道佢要出 game，就已經飛撲去訂限定版啦，仲順手買埋佢嘅動畫 DVD box 同埋精品添咧。吓，你仲犀利過我喎！不過好多人都會好似我咁，對作品嘅愛會多過介紹俾佢嗰個人噶。阿維姐姐都係因為咁，所以買咗架車啫嘛。買車？係啊，我借咗套講賽車嘅漫畫俾佢，冇幾耐就買咗啦，幾勁！興趣嘅威力真係大啊！尋日你碰嗰隊波居然3連勝啦！係啊，簡直就係奇蹟嘅開始啊！如果繼續贏落去，佢哋講緊乜嘢啊？應該係講緊職業棒球大賽啊！老師好中意棒球噶。講起棒球，聽過一個好出名嘅詩人靜岡子規，因為好中意打棒球，所以直到晚年病到喐唔到之前，仲堅持要做捕手打棒球噶。佢仲用細個嘅乳名阿波嚟幫自己改咗一個寫就寫做棒球，讀就讀做阿波嘅外號添啊！我是話。啲人咪話喺美國棒球大聯盟贏咗第1就係世界冠軍㗎，但係其實都只不過係國內比賽啫嘛。咪就係咯，個比賽明明喺美國國內搞嘅，而且佢哋班人想稱霸世界嘅職棒，打敗我哋日本嘅球隊先講咧。有冇人幫佢冷靜下？仲剩翻2集就做完啦，真係唔捨得啊！搵到啦，小鏡美行。哦，此方，兩位觀音菩薩可唔可以教我呢一題啊？真係好少可喎，原來你都會問人書上面嘅知識㗎。志芬同學，你本筆記簿入邊有好多問題都好深喎。全部都係街機啲問答遊戲嘅問題嚟㗎。我唔熟呢啲咁嘅學術性嘅嘢，咪嚟請教你哋咯。原來又係為咗打機，你有咁多時間打機，不如溫下書啦，就嚟要考大學㗎啦。雖然我讀書唔係好好啊，但我嘅機譜度係俾人叫做賢姐嘅。唉，巴閉啦，係咁，你不如去嗰啲咩哲學學院嗰度讀算啦。最近我晚晚都唔夠瞓啊！你尋晚搞到幾夜先瞓啊？美行平時好似係11點就準備瞓覺噶啦，嗬？係啊，又會咁早㗎？我明白啦。見到美行我就會感受到早瞓對發育係好好㗎，但係小優你都咁早瞓，但係仲係咁細粒㗎。志芬姐姐居然咁講，明知人哋唔中意啊嘛。你好嘛？咁夜打嚟唔好意思啊，我姓小祖村嘅，請問呢度係咪岩崎家啊？唔該，我想揾小南啊。吓，佢已經上咗床啦。我記得小南平時應該冇咁早瞓噶。皮蛋啦啦，節目皮蛋。小優你好似唱得好開心咁嘅。
係啊，我搞得掂噶啦，交俾我啦。我明啦，我翻去會同爸爸講定先噶啦。係啊，霸完土地之後會噶，係啊，真係噶。吓，唔會，你過獎啦。點會呢？我真係仲未成年噶，珍珠都冇咁真啊！唔好讚我啦，我邊有你講得咁犀利喎。好啊，係咁先啦。係，我知啦。俾個溫馨提示你啊，你做咁多動作，對方係睇唔到噶。你估我唔知咩？唔小心做咗啫嘛。講起上嚟，同人傾電話嗰陣，咪會越傾越集中嘅。有陣時打下機都會停晒手噶。但係又會因為另外嗰隻手冇嘢做，搞到好空虛噶。吓，我明你講咩？咁所以前嗰排我傾電話嗰陣，見隻手咁空虛，咪用個碌走地氈啲塵咯。嗰種好似阿 Ring 嗰部阿路機嘅嘢咧，一做就停唔到手噶啦。有時仲會無聊畫下公仔，做下輕強嘢添。不過通常收咗線之後都會冇晒心機，唔想再做無聊嘢噶啦。所以嗰次就係得我身邊乾淨咋，張地氈真係淒涼啊！咁你碌埋周圍咪得咯？咁我嘅愛同埋個電話一齊收咗線啊嘛！咁你真係冇做咧？真係唔知佢原來咁臭噶。雖然我有陣時都仲忍得住嘅。睇下似唔似朱古力餅乾條啊？唉，我都試過咁玩，不過係小學嗰陣咯。真係啊！你估你仲係細路女咩？啊，係啦，講起細個嗰陣玩過嘅嘢，以前咪好興攞啲乳酪出嚟，喺度搞下咁樣玩麵包工場嘅。麵包工廠？吓，未玩過咩？咩嚟噶？講啦，麵包工場係咩啫？唔使怕醜喎，講俾姐姐聽啦。唔好再講啦。我上個學期借俾你隻 game 咧，有第二個人問我借啊，你還翻俾我啊？啊，好啊，係咪好細嗰隻啊？係啊，話時話啦，佢之前都借咗我好多 game 噶，催下佢還先。不過小敬你真係好犀利啊！咩犀利啊？即係咧，我啱啱醒起自己都借咗人哋好多 game，但係又唔知係邊個噶。你記得咁咪好犀利咯？唔係啊？唉，我連自己啲 game 借咗俾邊個都唔記得啊！問你借嘢真係好啊！唔係咧，呢個世上絕對有忘記借嘢定律噶，而且仲係宇宙嘅真理嚟添啊！犀利喎，外星人！喂，我係小鏡。喂，小鏡啊，係我啊，美沙水啊！你打嚟做咩啊？哎呀，衰人，你部戰艦柯特金啊！做咩啊？你嗰邊發生咩事啊？冇乜嘢，你唔使理我嘅，sorry。係喎，你打嚟做咩啊？我打嚟啊，我想講咩咧？你問翻我轉頭啊！我記得有件事好緊要噶，緊要嘅就記實佢啦。我對完今期嘅抽獎名單啊，果然又係唔中啊！真係抽得密都唔等於會中嘅。我同你一樣啊，我又係寄咗一紮明信片去都抽唔中嘅。咪係咯，差唔多冇朋友啊。唉，買咁多寄咁多都唔中，都好難唔去懷疑係主辦單位同編輯喺度從中作梗。喂，子方啊，我點教你噶？唔可以隨便懷疑人噶嘛。唔得啦，玩到呢度先啦。上床瞓之前都去個廁所先。知唔知道蝦究竟冇咩咧？咪蝦買太郎啦。頭先明明好眼瞓噶，點解臨瞓覺前講咗啲唔好笑嘅笑話，成個人都會醒晒嘅？夜晚真係集中唔到啊！今日都係溫唔到噶啦，趁而家眼瞓啲，快啲去瞓先。好凍啊！頭先明明好眼瞓噶，點解一入到去凍冰冰嘅被竇度，成個人都會醒晒嘅？唔得啦，今晚咁暖，應該一瞓就瞓得着啩。弊啦，對腳熱拉拉，搞到我完全瞓唔着啊！點解會咁嘅？呢個世界係咪得我係咁嘅咋？幸運星！一到呢個季節，啲煨番薯就好好食噶啦。小鏡啊，咪話我話你呀？我知你想講咩，我求下你唔好講出嚟。食唔食少少啊？好啊，多謝晒喎，要肥一齊肥咯。係都要講出嚟，但係我都唔想噶嘛。唔小心同賣番薯嗰個叔叔對望，唔買好似唔係幾好噶。佢啲眼神就好似同我講緊：姐姐仔，你會幫我買個嗬？你唔買我會喊噶。咁啊！我諗我明你講咩啦。去 Comic Market 同檔主對望完，好難唔買嘢嘅。
你啲話題成日話轉就轉，都唔理人感受嘅。聽我講先啦，通常喺檔位前面揀同人誌都係咁噶。當你喺看板娘面前拎起本書睇，唔知點解硬係覺得唔買好似好對佢唔住咁樣。你到最後都唔會買噶啦。覺唔覺得最近好似好興將輕小說改編做動畫咁啊？覺啊！上次我借俾你本書咧，仲出過3次動畫咁多添啊！小說都就嚟出最新嗰一期啦。Sorry 啊，我淨係睇咗動畫版咋，仲未開始睇小說啊！一見到咁多字就冇心機。你又係咁啊？其實你平時玩嗰啲 game 咪仲多字過小說多聲。係就係嘅，不過打機開心啲喎。如果啲輕小說都可以設計到好似 game 咁，我一定會睇噶。喂，講起上嚟，唔知要等到幾時先至有第4輯動畫呢？似方神，請問你係咪想激嬲我？小優啊，其實你整咁耐，究竟整咩啊？我擰嚟擰去擰咗咁耐，個蓋都仲係歪埋一邊啊！嘿嘿，的確係有啲唔識閂蓋嘅人噶，手腳唔靈活啦你。我成日都咁靚正嘅。嗱，不過你呢個咁可愛咁萌嘅缺點，真係同美行好似嘅啫。唔該晒，似芳姐姐，你咁快就整得好犀利啊！似芳姐姐，點算啊？擰唔開啊！唔好意思啊，又好似平時咁大力添，個蓋真係呀呀呀！係咪開唔到啊？不如俾我試下啦。咁就唔該你啦，似芳姐姐。奇啦，唔得噶。似芳姐姐啊，不如喺呢個刺蝟度搣開佢就算啦。No， 我得噶，我實得噶，你等多陣啦。哎呀！唔好再搣啦，不如都係喺個刺蝟度搣開佢算數啦。唔得噶，唔可以噶，輸俾包薯片，我睇落嘅螺旋力會喊噶。你係咪喺度打蚊啊 ？Yes， 你唔覺得啲蚊喺周圍嗰陣會好猛嘅咩？就算佢未吉落嚟都係嘅。只要知道佢喺邊度，唔即刻收拾佢就唔會安樂嘅。呢啲就係我身為獵人嘅野性本能咧。我突然間諗到個問題啊！假設我或者小優俾同我哋同一個 form 嘅人告白，其實係咪已經可以100%肯定嗰個人係蘿莉控噶啦？你指嘅係中意細細粒同埋 baby face 嘅人啊？唔一定嘅，但係會揀你嘅，我諗嗰個人應該係睇外表多過睇內涵噶啦。如果我假設你係個小學生咁細粒嘅30歲女性，咁個情況就可以話佢係中意年紀大嘅人，真係個好問題啊！好難定義嗰個人到底係咪蘿莉控喎。真不愧係我爸爸，俾着小鏡一定會講一句係咪都一樣啫，就算噶啦。係咁，爸爸你自己又係唔係呀？愛上咗咁細粒嘅媽媽，而家又咁中我呢個咁細粒嘅女，咁爸爸你係咪蘿莉控啊？咪住，等陣先啊！睇嚟你搞錯咗啲嘢啦。我唔止中意細粒嘅人，都中意正常 size 嘅人嘅，所以我兩邊都 OK 嘅。一句講晒，我睇性格嘅啫。對唔住啊，你就當我冇問過啦。係啦，爸爸你咪成日好中意走過嚟黐住我煩住我嘅。如果我唔係女女係仔仔，你仲會唔會咁親昵啊？梗係會啦，傻豬嚟嘅。唔使講，我都明晒嘅啦。好彩我生出嚟係女唔係仔啫。係啦，啲沖涼水應該差唔多噶啦，小優，你不如去沖涼先啦，好唔好啊？係咁，我沖先啦。今次就放過你啦，俾你扯開話題。爸爸，我想問你啊，你覺唔覺得媽媽佢身形又細粒，又係你青梅竹馬嘅好朋友，似唔似美少女遊戲嘅設定啊？係咧，比方細個嗰陣已經好可愛噶啦。我都明白爸爸點解會俾媽媽吸引住，但係點解媽媽會肯同你結婚噶？都係因為你唔理我，先會搞到我咁中意玩美少女遊戲嘅啫。我講完佢就應承嫁俾我啦。你呢個人真係好卑鄙。咩？咁真係啊嘛？你咁做即係逼佢嫁俾你啦。講笑啫，我梗係唔係淨係講呢啲咁嘅嘢啦。我仲記得似芳你出世嗰陣，佢真係好開心噶。睇下佢眼角粒墨同你一模一樣噶。你睇下佢對眼真係似到你10足10啊！果然係我哋個女啊，真係好似我哋啊。不過我就唔想我哋個女大個之後似我哋啦。千祈唔好生到好似我咁矮，仲有唔好學你做月習族啊！你要求咁高噶？話時話啦，點解你無端端提起你媽媽嘅？我咁耐都唔知媽媽生前嘅嘢，咪問下咯。似芳啊，
冇媽媽照顧你，係咪好寂寞呢？唔會嘅，我淨係有爸爸喺身邊就已經唔會悶啦。而且而家仲有埋小優添。係啊，老婆，子方大個女啦，佢好識諗，可惜啊，佢同你希望嘅完全相反。子方啊，應承我。要保重身體，千祈唔好似你媽媽咁抌低我啊！放心啦，我唔會俾自己出問題嘅。咁就乖啦。比方去嗰陣仲好後生，但係佢到最後仲係笑住咁同我講，話嫁咗俾我好幸福。留喺度嘅人就係寂寞啲。不過我知道我實可以笑着活下去嘅。積極都係好事嚟嘅，但係你打算點樣做啊？睇下先啊，睇多啲萌動畫。人哋同你傾緊正經嘢噶，真係死性不改噶。啊係啦，今日買咗部新相機啊，特登買嚟做嘢揾料嘅。我都好耐冇翻嚟呢度啦，你真係唔知佢哋而家喺度做緊咩呢？人哋打緊機噶嘛？知啦，一二三，笑！哎呀，爸爸你真係啊！嚟啦，我哋再影多一張啊！影完未噶？你黐到咁埋，我好唔舒服啊！你點可以咁冷淡噶，子方？難得爸爸用部新相機影低咁溫馨嘅時刻啊嘛！又話部相機係用嚟揾料噶，冇咁啦，影張相啫。阿總佢都係冇變到啊，佢以前就已經係咁樣噶啦，都唔會諗下人哋想唔想嘅。後嘅風雷電飛腿咧，好犀利喎！我保護罩底都唔住啦。真係啊，一啲都冇變嘅。不過講開又講啊，你真係越嚟越似你媽媽啦，搞到我成日諗起佢個心仔卜卜跳。唔好喺個女面前講啲咁肉麻嘅說話啦。唉，我終於開始明白媽媽以前係幾辛苦啦。咩意思啊？咪就係咯，雖然你爸爸係就係怪啲，不過你都唔好學壞啊。係啦，子方啊，記唔記得前排嗰隻機嘛？如果你打爆咗嘅話，就教下爸爸打啦。冇咩所謂噶。不過真係估唔到嗰隻機會咁高難度嘅。不過見你哋兩父女一齊打機，感情咁好，我就安心啦。花多啲時間去玩隻機嘛，你幫手洗廁所啊？點可以為咗玩叫個女代你做嘢噶？真係擔心啊！你有冇教個女分是非黑白噶？係啦，爸爸，點解媽媽嗰陣會揀你噶？講真啦，你份人又騎呢，又係越雜種，正常嚟講應該冇人要噶。你講到咁絕嘅，真係嘅，你咁問人哋點答你喎？咪係咯。不過諗落又係，都係你啦，因為你你成日都係咁噶，好醒目噶，搞到我成日都唔記得，點解我會同呢個人我幾冇用，佢都會陪住我。喺埋一齊噶啦。不過有一點我好有信心嘅。咩有一點你好有信心啊？即係咩啊？我肯定喺呢個世界入邊最愛你媽媽嘅人，一定係我。就係呢一點啦，就係呢一點令我冇晒嘅辦法。任何時候，你都會包容我所有優點同缺點，同時又會毫無保留咁俾我睇到你嘅所有優點同埋缺點。留喺你身邊，我就會好安心。嗰度亦係唯一令我最放心嘅地方。咪係咁咯。好啦，趁諗翻起啲往事咁開心，我哋再影多張啦。我而家已經唔可以再留喺佢嘅身邊啦，真係唔甘心。估你買部機翻嚟唔係做嘢噶啦，大話精！你講咩啊？爸爸只係想喺用部機做嘢之前摸熟佢啫嘛。聽住先啦。不過只要我嘅心入面仲有你哋，而你哋嘅心入面又有我嘅存在嘅話，
我就一定會倒數緊，繼續守護你哋。哋你哋令我得到咁幸福嘅人生，希望你哋都可以得到幸福啦。會唔會嚇親佢哋呢？爸爸，你睇下頭先嗰張相，張相影到個蒙蒙地，好似係人影嚟啊！係傳說中嘅超自然相片。咁嘅，蒼月娘啊！咪住先啊！你睇你張相乜嘢啊？要 delete 咗佢，要快啲 delete 佢！唔好啊，唔好 delete 張相啊！唔好啊，淨係delete唔夠噶，要淨化，索性一把火燒咗佢咧！唔好燒咗部相機啊！唔好啊！雖然我最近同小南都多咗嘢講，對佢嘅睇法都變咗少少，但我始終都係覺得佢俾人嘅感覺有啲恐怖啊！其實小南佢好温柔嘅，佢翻嚟啦！小南你翻嚟啦！我翻嚟。佢兩個嘅感情真係好好啊！係啊，咁老師係咪喺教咁咪即係小優呢個蝴蝶結歪咗。紅菜未答應？唔可以咁嘅，我又攞我啲朋友嚟幻想，唔通我真係冇晒參考對象？幸運星3、2、1 ，Action！ 點啊？揾到未啊？度度都揾唔到，經理人都唔見埋，咁夠膽走咗去？不過點都要炒噶啦！監製啊，我開始就話呢個節目啊，遲早出事噶啦。喂，我最初明明話我而家錄緊噶監製噶嘛，不過我又點可以反抗上頭啊？監製，做大人係咁啦。而家錄緊嘢啊！錄緊咩啊？錄緊菜、打邊爐、錄生蠔，唔係笑話啊！唔係今日咩啊？我係話而家部機錄緊嘢啊！蠢材，停咗佢啦！基爺，做咩啊？中島？好，剩低我高歌一曲，白石黏大全集串燒版。1、2、3、4。ミラクル、忘れ物。ある晴れた日のこと、スポンスポンスポン、持っていけさ、俺はサンタモミラクル、ミノルンルン、ある晴れた、スポンスポンスポン、スポンスポンスポン、持っていけさ、近いな、サンタモニ、忘れ物。俺の忘れ物。あの日あの時、ある晴れた日のこと、持っていけ最後、俺は司会だ、サンタモニ、俺は司会、サンタモニ、俺は司会だ。ミノルンルン、俺はda。你最後都唔轉歌嘅？牙醫合隻歌好難轉噶，咬親條脷啦，又驚人轉。さて、次回のラキスタは宗次郎です。カナダです。じゃあそうくん、私そろそろ行くね。行ってしまうの？私も連れてって。幽体離脱はまだできないけど、きっと覚えます。そうくん、またアニメや漫画の話してるのね。じゃあまたね。カナダー！次回、微妙なライン。そうくん、気流が乱れてうまく飛べないの。おいおい。